正所謂清明時節雨紛紛啊，拜完山咧，咁今年就冇買燒豬啊，冇飯食啊，出嚟搵啲嘢食下先。呢個生滾牛肉米線咧，我之前食過啊，全東莞都好多間分店啊，我今日先知原來石硤都仲有一間分店，過嚟試下。佢間牛肉粉咧，我係喺其他地方食過，石硤呢間我第一次食。其他好似會一城嗰間店係有得免費加粉，我唔知呢間有冇，所以我就係要問一問先至可以知道係冇得免費加粉。食就幾好食嘅，尤其是咧我點呢碗吊龍咧，係味道真係幾好，唔錯啊，好好食。佢呢邊啲粉好嫩，煮得好好食。佢個價錢同螺螄粉係差唔多，10蚊一碗都唔使，所以我自己好中意食。咁頭先經過諮詢咧，咁我就發現佢話所有店都係可以免費加粉嘅。咁個老闆咧就叫我收藏打卡一下咧，佢就送咗一杯嘢飲俾我，酸梅汁。我又加滿咗粉啦，已經第2碗，10蚊雞都唔使喎，食飽喎。咪佢呢個味道真係幾好嘅。嗱，老實講啊，而且佢加粉咧，你唔夠湯佢仲可以加湯，真係一定係可以食飽嗰種。OK 啊，呢間店真係嗱，佢好多分店嘅，因為我食係食翻石硤分店呢間咧，但係梗有間係在你左近嘅，你係可以去試下。我覺得真係，尤其是如果你喺 CBD 地區上班咧，會一城啊、西平啊，同埋嘉榮嗰個嘉雲啊。嘉雲商場嗰邊佢都係有間，即係等於係京東 Mall 嗰邊佢都係有。因為我食過好多次，但係第一次拍咯。因為我唔知石硤都開咗，因為今日冇飯食。真係唔錯，呢間店係好食啊。大家真係過嚟試下，9蚊9食到你飽。